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黑貓。最近咳嗽嘅人特別多，所以今日分享呢一杯清淡飲。產自廣東化州嘅骨紅佢係一味中藥，對呼吸道嘅消化同埋咽喉都有好處嘅。佢潤肺化痰啦，清肝除濁。相比陳皮佢味道會比較甘苦。一般建議買原片、切片或者藥店買現成嘅骨紅。我買呢種係已經切成細條，一次10克就比較方便。你都可以買切片嘅骨紅片。準備幾粒甘草啦，甘草都係化痰潤喉嘅。不過佢仲有一個作用係解毒清熱，唔宜太多。茯苓啦，利水去濕。如果有陳皮嘅，可以加一塊陳皮，理氣順氣啦。因為骨紅比較甘苦，所以建議準備半個羅漢果。陳皮提前用熱水浸軟，呢個叫醒脾，可以更好咁釋放陳皮獨有嘅香味啦，同埋佢嘅特點。將呢啲食材全部放入養生壺或者茶壺入邊，加清水焗煮20分鐘左右。清淡飲特別適合久咳、痰多、煙酒過多、咽喉不適有痰咳唔出，味道會有啲甘甜中帶啲苦味，特別潤喉。燥濕化痰都特別好。屋企經常俾啲陳皮、化州骨紅都好方便㗎，隨用隨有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。